今次藉此咧就係想同大家講，我就嚟緊咧就會舉行一場 UXC 嘅比賽嘅。咁呢比賽咧限時為90分鐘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，就想 like 我啦。同埋咧，我哋預告片嗰陣時就會同大家講一講啲規則嘅。咁咧，另外咧，我哋就邀請咗幾位嘉賓嚟一齊參加。咁我哋到時預告片就會公佈㗎啦。咁咧，我就藉此想大家講一講啦。就係咧，我哋嚟緊呢一個 UXC 咧係 Season 1。咁你見到其實我呢一度咧就已經係個講台嚟㗎啦。但係咧，如果整得唔係幾好嘅話咧，就見諒下啦。因為咧，我就唔好意思啊，飛一飛去向前俾你哋睇。嗱，就係咁嘅。就係咁嘅 UXC 啦，其實都係麻麻地，唔係幾好嘅。咁我哋咧就會進行係困難模式。咁我哋希望咧，你哋大家就會中意呢條片啦。咁我哋喺度講聲拜拜。